啦，拍片點樣拍上 YouTube 啦，即係你撳嗰條片啦，就有呢啲嘅，係啦，咁樣就喂撳個掣，咁樣就我哋撳完之後再翻嚟啦。係啦，首先要撳個條片先啦，咁樣就想整個 M，我就撳呢個掣啦，咁樣就中意聽呢首嘅。佢咧就係啊，整完就翻嚟啦。係啦，啱啱跌咗部機落地下，咁樣繼續啦。咁樣就寫我就寫介紹自己啊，介紹自己係啦。咁樣就撳呢個 upload 嘅，撳呢個 upload 啦，係啦，呢個係啦。咁樣就撳呢個睇下先，係啊，撳呢個 upload，係啊，嗰條片咧，好，咁條片係咁先，拜拜。